將生活化為聲音，將聲音融入生活。Share your life, you online。以下節目內容只代表主持及參與者之個人意見，敬請留意。聲音起動，娛樂無窮。Share your life, you online。你而家收聽緊嘅係娛樂一台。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You Online 粵語頻道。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，我係Yvonne，我係東東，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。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，活得精彩。9月27號下晝2點鐘，又係我哋嘅延心時間呢個節目噶啦。咁呢，仍然係我啦，我係Yvonne小豬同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東東。係啦，咁呢就我終於放完假翻嚟啦，東東。係啊，咁啊，我知呢，小豬呢就去咗一個好開心嘅地方玩啦。係啊，期間呢，我就同佢保持緊密聯絡嘅，咁啊佢都有 send 下相俾我啊，咁係好戥佢開心。咁以我所知咧，嗱阿小豬除咗玩得好開心之餘咧，冇錯，黑掹掹翻嚟之餘咧，喺個旅程途間咧，有好多關於身心靈嘅嘢咧，或者一啲體驗啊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喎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啦，其實今日我哋就準備咗一啲資料嘅，但係咧咁啊東東咧翻到嚟之後咧，佢就話我好想聽下你嗰啲旅遊嘅體驗啊咁樣。咁佢話係咪同 New Age 有冇關啊咁樣？咁即係 New Age 人咧去到邊度咧，好多嘢都同 New Age 有關嘅。咁咧就其實今次咧我嘅旅行咧，我就去咗嗰條 route 咧，就係昆明、大理、麗江同埋香格里拉嘅。哇！係啦，咁咧就我先講咧就係咧就係我發現一樣嘢，東東，即係咧我不嬲都知道咧，即係你知我有學手相啊、面相嗰啲嘢噶嘛，咁咧就不嬲都講，即係好多時都講緊啲話我條命係唔係好使捱嘅。咁樣係即係去到邊度都有人照顧你噶嘛，係嘛？咁我都喺我生活入邊幾多呢啲咁嘅驗證嘅，即係你話即係我發現，即係我學呢樣嘢又加深咗我嘅信念又好，但係我真係有呢條命又好，乜都好啦吓。咁咧我發覺咧有個狀況係咧，譬如我每一次搬屋啊，搬 office 啊咁樣咧，梗係有一班人出嚟幫我手喎。又或者係咧，我幾次咧搬 office 咧咁巧咧，我就要出國去做嘢嘅，擺到明專登避難嘅啦，係嘛？咁唔係，真係唔係㗎。咁我都想留低咧，即係睇下啲嘢點樣擺法啊，成啊咁樣。咁咧，咁我翻到嚟啲嘢就搬好晒啊，咁樣。咁咧，今次去咧就有幾次咁嘅經歷嘅。咁第一次嘅經歷咧就係喺大理去呢一個嘅麗江。咁咧嗰日我都記得好神奇，我知咩事。咁咧就嗰件都幾有趣咁啊！帶你去麗江嗰陣時咧，咁咧就嗰架車嗰朝早撞車啊！我哋應該搭呢個叫高快，高快其實係巴士嚟嘅。咁咁咧就應該係搭幾耐？搭4個鐘頭去麗江嘅。咁然之後咧嗰日嗰個巴士就撞車冇嚟到。咁咧就好得意嘅，原來佢入邊咧就有好多嗰啲嘅 van 仔咧，佢有好多旅行社喺呢個大理古城入邊嘅，就係兜搭啲客人咧就去一個呢個集合點，就搭個大巴去麗江咁樣嘅。每一日咧就上晝一班，下晝一班。咁上晝嗰班咧就撞車冇嚟到，咁我哋等咗好耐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同車個 van 仔咧就有2對嘅 couples， 2對嘅男女，加埋我，即係我5個人。咁咧就咁啊，佢無啦啦開咗我哋部 van 仔走喎。咁我哋以為去邊度啦嚇，原來佢車咗我哋去一個叫做嗰
嗰啲嘅車站啊，咁我就俾翻錢我哋，就叫我哋轉呢個小巴去，即係叫中巴啦，唔係叫小巴啦。即係唔係啲大嘅旅遊巴啦？我諗你20零座嗰啲巴士去啦咁樣。咁咧其實我又唔熟悉嘅，咁但係同車嘅另外2對男女咧就好唔願意。佢話咧一來就唔安全啦，二來咧係燉得好緊要啦，同埋個時間會長咗好多嘅，可能要5、6個鐘先至到嘅。因為大巴個摩打即係我唔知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話咁我哋轉火車咯。佢話火車咧就係最安全，個半鐘就到噶啦咁樣。咁你唔一早搭火車啊？因為其實喺大理古城去火車站咧係要搭成個鐘頭車㗎。但係佢竟然車咗我哋去中途嘅一個嘅汽車站啦嘛。咁其實喺汽車站再去翻呢一個嘅火車站咧，剩翻唔知10幾公里嘅啫。即係幾個自車咁樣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咁我話咁佢又問我點解？我哋不如一齊啦咁樣。咁我是但啦，跟隊咯咁樣。咁我又咁我傻瓜瓜咁跟隊啦。咁去到火車站嗱，其實咧，我想話俾你聽，我拎嘅行李咧。即係好緊張啊！即係加上我係處女座啦你知啦，我會拎晒咁多日嘅需要嘅物件啊，面膜啊，去買個篋啊，面膜啊，洗頭水啊嗰啲我都會用我自己用開嘅牌子嘅。咁有冇裝啲細細樽？我一起程咧就已經 overload 啦。我一起程咧就已經係 overload 咗5 kilo 啦，即係20幾 kilo 嘅嘢響身。5 kilo 即係10零磅嘅嘢啦。咁我 overload 咗，即係佢allow 20個 kilo 啊嘛。我唔係佢allow好似20係啊，咁我就已經25個 kilo 噶啦已經。咁咧就咁我咁你諗下，咁我個篋係唔輕嘅，絕對係啊！我去到火車站淨係傻咗，因為要行，我就係見到樓梯咯。佢係要上2樓地下佢叫1樓啦，2樓佢係要上3樓嘅搭火車。咁點都有個壯男幫下你啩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就企喺度呆咗啦，因為其實咧。我係唔 expect 佢哋，因為佢自己有自己行李嘅，我唔 expect 有人幫到我。我諗住冇辦法啦，自己攞住個篋一級一級咁上啦。因為其實我哋仲有幾個鐘頭嘅時間嘅。咁我喺度慢慢上嗰時咧，佢話你不要動咁，即係叫我唔好喐咁樣。邊個先？有個男仔叫我唔好喐啊！佢話我攞咗我個篋上去，攞嚟，幫你搬你個篋上去咁啊！即係一齊搭車嗰2個 couple 啲男人。係啊 ，OK。咁我就幫我搬咗上去3樓。個篋咁然之後咧上咗3樓等車之後咧，跟住上火車咧，又喺火車對面嗰度又要落翻樓嘅。咁佢總之就係全程我唔使拎我自己嘅篋啦。咁佢個火車咧就係我哋係臥鋪嚟，覺得佢嗰啲內地嘅火車咧，佢就算臥鋪咧，佢嘅火車係分開上格同下，即係上層同下層嘅臥鋪嘅，即係好似碌架床咁咯。唔係我意思，我都知你咁諗啊。佢係分開上同埋下嘅走廊嘅包廂嘅臥鋪，而包廂入邊先至再分碌架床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上包廂同下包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上包廂，咁就要上幾級樓梯嘅。咁一個空間都唔係闊嘅。咁但係就係總之全程我就唔使照顧我自己嗰個箱咯。咁咧包括去到呢一個大理嘅時候咧，落火車啊、剩啊，我係完全好似大爺咁。咁個男士都幾 gentleman 㗎喎。OK 啊，其實今次我對國內亦都有咗好大嘅改觀嘅，因為即係離開咗廣東省之後咧，我發覺無論佢嘅生活水平啊，各方面嘅嘢文化，我都有一個新嘅體會嘅。咁樣咧咁我去到咁啊呢個其中一個 case 啦嚇，我覺得咦真係喎，點解我唔使即係又唔使咁咩嘅咧，咁辛苦嘅咧咁樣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第二件事咧就係離開麗江去香格里拉啦，去香格里拉呢條路啦。咁咧，其實我自己咧就有一個決定嘅。我個決定咧就係好似話自己要搭私家車去我啊嘛。唔會搭巴士去嘅，因為咧其實麗江去香格里拉呢條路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哦，即係你想中意停低就停低，可以影下相。係啦，我就希望係好他條地咧，即係整架車咁，然之後我要去影相，因為後邊咧係經過玉龍雪山嘅背脊嘅。咁條路聽講都幾靚下嘅。係啊，所以咧我睇過就因為我自己一個人上路啦，今次咁我就諗緊，如果真係夾唔到人嗰陣時咧，我一個人都會包車去嘅。咁但係如果一個人包車去嘅話，其實1000幾百咧就在所不免噶啦。咁我都願意使呢個錢嘅。咁咧就好神奇地咧，咁我就遇到一個奇遇嘅。咁但係奇遇係啲咩咧？咁我哋一陣間咧休息翻嚟咧，我哋先至再講我呢個奇遇嘅。好啦，一陣翻嚟見咧。好啦，為
為食孖寶最好味一刻。哦，我諗呢個最特色嘅應該大家可能第一印象水煮魚，係水煮牛我好肉，中意食，還有花椒啥啥。轉翻嚟啦，OK。不行，我們是國際化的，就是在國內的範圍裏面也非常的啊，你懂的。我懂。只要佢嘅語言一轉 channel 咧，我哋就要跟住轉 channel 噶啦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真係好神奇啊！豆花呢，那是以白豆花為主的。豆花呢，它就特點就是白嫩，滑，像西施一樣啊，就像美女的記憶部一般的啊，會手感啊，啲口感啊，大家都懂的啦。逢星期二晚7點到8點。第一點的話，就名字比較好記一點咯，因為古代有豆腐西施嘛。飲食頻道為食孖寶 ，Kathy Melody 誓要捐窿捐罅，帶你食勻全世界。各位聽眾，台灣做客，節目主持人點子互動者。係啦，點知啊？全新時段嘅台灣台客究竟有啲咩聽㗎？嗱，台灣嘅飲飲食食你又聽得多啦，究竟有咩咁好食、咁好玩呢？係啦，台灣嘅旅遊景點咧，大家都可能聽唔少喎。究竟有啲咩旅遊景點值得你哋去嘅咧？記住留意全新時段嘅台灣托客。節目編號係066。歡迎收聽重拾記憶，呢位聽眾有乜嘢幫到你？我部電腦啲記憶冇晒啊，點算啊？你放心，有佢哋就可以幫你重拾記憶㗎啦。DDtronics 數據修復團隊有超過27年數據修復經驗，係香港首間使用無塵房空間處理數據修復服務熱線21558000。俗語詞典：好相與，形容人心地善良、和藹可親、樂於助人、容易相處。千萬人追逐1001隊 Linkin Park。Linkin Park A Thousand Suns World Tour 2011，9月6號召遍亞洲國際博覽館。Linkin Park 光速集網，票價398至798，快達票即日開賣，訂票31288。A Lushington Entertainment Event。人的家，如果想知道更多玩具資訊，就要留意玩具迷城。節目編號係067。零污染島國新西蘭發生離奇事件，特級乳牛神秘失蹤。真相係，原來係全新哥迪恩嬰幼兒奶粉，新西蘭原裝製造，選取天然純正嘅奶源，仲添加 DHA、AA， 幫助寶寶健康成長。天然營養，當然之選，哥迪恩嬰幼兒奶粉。認識聲音多一點，係將佢個嘴咧變咗同皮膚顏色一樣啦，同埋有少少龜裂嘅感覺。至於眼部嘅顏色咧，就主要係金色同埋銀色為主嘅，咁有少少凌亂啲嘅感覺。盡情開心，一定要盡情暢飲，全新生力清啤，暢快到底。喝紅牛，有獎有能量。10月31日前買紅牛促銷裝產品，就有機會贏一體台式電腦、照片打印機和紅牛飲料1罐。你還等什麼？趕快行動吧！紅牛維生素功能飲料。呢個世界有好多科學都解釋唔到嘅嘢，如果你行衰運，
就會撞到正。專喺北角出現同埋搞我識嘅人，唔到你唔信。意外導致咗佢塊面爛咗，隻手都扭轉咗，係有5條手指痕喺度。You on Live 節目編號070，逢1至5晚11點，午夜驚魂。iPhone 4有令人驚喜嘅高解像屏幕，無論係每個微細嘅特徵，定係每個動靜，由每隻字母、每個字到每段訊息，聽覺嘅享受、視覺嘅感受，以至珍貴嘅回憶，都從未有過咁靚、咁精彩、咁出色嘅 Retina 屏幕，唯有 iPhone 4。廣東話裏邊講啊，唔使客氣啊，好小事啫。日文呢，我哋係可以用どういたしまして。一個白痴嘅天使，哎呀死啊死啊死啊！倒瀉杯水添，哎呀整濕部相機就死啦！遇上一個沉悶嘅專欄作家，我想聽下雨水講緊啲咩啫嘛。咁佢哋講咩啊？其實我都唔知噶，因為我只係識聽人話。交織出一段不知所謂嘅仙凡戀。佢應該係中意我嘅，如果係嘅，我就犯咗守則。我諗我一定抗拒唔到同子雲一齊。You on Live 聯同香港網絡廣播劇團首度合作，孤一 Winnie Aquafus 主演連載愛情廣播劇《悲天使》，復活節密切留意 You on Live。節目編號071。Oh baby， 當晚與你記住蒲公英，今晚偏偏想起風的清勁，回憶不再受制於我承認，回憶也許你的當晚與你記住流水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海明威，你而家聽緊嘅係 You on Live。難道送別你回頭總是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，我係Yvonne，我係東東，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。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，活得精彩。好啦，翻到嚟咧，第二 part 嘅頭先叫咧，我嘅由衷嘅分享。好啦，咁頭先我哋就講緊離開咗呢一個嘅麗江啦，去香格里拉啦。咁咧，咁我嗰日咧就一朝早起身咧，我就問去我嗰個客棧嗰個櫃台咧，關於去香格里拉嗰啲資料嘅。咁我問香格里拉嗰啲有咩交通工具去咧？首先我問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話我之後一開口話我話去香格里拉，佢話哦，你去香格里拉啊？佢就話你叫住你後邊嗰個男人啦咁樣。我知道，我等我幫你補充下先，因為咧，跟住話叫佢後面個男人，咁究竟佢後面個男人做啲咩事咧？原來咧有啲好特別嘅。不過我想問一問先，係咁如果我哋搭交通工具去咧，譬如搭巴士啊嗰啲咧，要幾多錢先？巴士就係好似幾廿蚊嘅啫。OK。咁啊，你又諗住即係豪啲啦？呢一程要好靚，因為我回程去搭巴士咧，喺香格里拉嗰邊就賣85蚊。咁就客棧幫我買就有得特價嘅。咁搭幾耐到啊？搭4個零鐘到啦。我都要4個零鐘啊。4個零鐘。OK。仲要係即係呢隻巴士咯，但係如果你搭細巴咧，就可能又係唔止啦。咁樣嘅。咁咁個人話叫你叫住後面嗰個人，佢係走緊嘅啦，係嘛？佢喺後邊嗰度。佢唔係走緊嘅，佢好似係喺後邊度等人或者整緊嘢咁樣。咁啊後邊嗰個男士咧係咩人咧？咁佢係一個咧，因為我去嗰陣啱啱係中秋節啊嘛。其實我喺大理古城過節嘅。我應該有另外一關過節嘅嘢話俾你聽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去，咁佢咧呢個人係一個麗江住嘅人嚟嘅，麗江人嚟嘅。然之後佢就係翻屋企過節，然之後佢翻去香格里拉度翻工嘅。即係咁啱，佢就翻嚟麗江過節。呢個小姐佢去香格里拉，咁佢香格里拉，佢話你係咪今日翻香格里拉啊？你可唔可以車埋佢啊？咁樣。咁佢話當然冇問題啦。咁樣，咁我就覺得，咁我就即刻問佢話，其實你收我幾多錢啊？咁樣啦，即係好正常啊，係咪？佢自己揸車嘅。佢自己揸車嘅。揸自己車。私家車嘅。OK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話，佢話收咩錢啊？你陪我傾偈啦，咁樣。
我淨吓按都突埋。因為咧，其實喺我印象入邊咧，我去香基拉條路咧，係真係咁樣嘅，即係會係沿途有人陪啦，有人同我一齊傾住講住啦。即係其實我呢樣嘢喺我個 visual 入邊出現咗。即係如果用翻 New Age 嘅角度，因為我成日都講咧，就係信念創造實相啊嘛。啊，同埋咧，你嘅信念，因為或者咧，我哋之前嘅集數有講過咧，所有物質世界嘅嘢咧係由意識開始啊嘛。如果你嘅意識嘅密度咧夠強嘅話咧，咁佢個可能出現嘅可能嘅實相嗰個強度越強嘅話，佢就會變成一個真實嘅事件。咁你要補充翻少少。咁所以呢呢一樣嘢其實我都幾，你好似係未出發，你話你一直都有呢一個咁嘅感覺喺度啊嘛。even 都我以前話，我有一日要去香格里拉呢度，咁我都諗緊，我一諗就諗到我去香格里拉，咁就沿途就係坐住係咁樣噶啦，有個人同你傾偈，會係好悠遊啊，影住相啊，然之後好欣賞個風光啊，咁樣去嘅，就唔係咁樣喺個巴士度咁逼住去嘅。咁然之後就仲要係咧，佢嚟接我啦，咁我因為嗰日朝早咧，我就去茶馬古道騎馬。咁其實騎到身水身汗啊，又曬到窿晒啊咁樣啦。咁然之後我就翻去酒店嗰度去諗住洗衫嘅本來，咁收尾就冇洗衫啦，因為洗衫咪趕唔切啦。咁就將啲就 pack 緊咗之後咧，就沖個涼啊，然之後就出發啦。即係嗰個人佢唔係即時走嘅。佢係啊，佢話佢打點啲嘢之後，佢轉頭嚟接我咁樣。即係佢晏啲先走。Actually 我哋4點鐘先出發㗎，咁我嗰陣時朝頭早嚟㗎嘛。OK。咁我就同佢約好咗之後，我就出去諗住行古城，然之後就上咗茶馬古道嗰度騎馬，騎完馬翻嚟，我沖完涼先至再去嘅。OK。茶馬古道係一條喺麗江定喺大理？其實係喺麗江古城，同埋其實我一路到由頭到尾啦，我都冇留喺麗江古城嘅，因為我聽得太多關於麗江古城嘅相啦，同埋啲人翻嚟嘅 feedback 就係佢已經變成一個好商業區嚟嘅。我去過麗江古城，好商業化、好嘈吵嘅一條酒吧街啊。係啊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就喺另外一個古城叫做束河啊。束河嗰個古城入邊嗰度，咁就真係原汁原味好多嘅。雖然佢都有少少商業化，但係仍然佢有佢嗰個原始嘅味道喺度。咁我就喺度束河，即係其實佢嘅茶馬古道係遍佈係喺雲南嘅山頭嘅。因為當我知道有茶馬古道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好想去。我諗講你咁容易你就去咗啦，等下次有機會去啊先。係啊，其實係佢係行到咗，即係好似香港萬里豪徑咁行咗一節咁樣啦，我就行咗咁樣。咁然之後咧就我仲要上咗車之後咧，佢係賣晒零食啊、飲料啊。即係你冇準備水果啊？響車上面食嘅嘢嘅？我冇啊！一來我又唔知道條路上面有冇嘢食。但係你知道成4個鐘頭喎。咁4點鐘去到都係10點啫嘛。我冇呢個力，其實我唔係好零食嘅人嚟嘅。乜 concept 係嘛？係啊。我有啊。其實我個背囊入邊，我個行李入邊有一啲朱古力嘅，係諗住上雪山嗰陣時食嘅。咁我就有揦咗一紮朱古力咧，就擺咗個袋度諗住就去食嘅。咁我都會有得食，同佢 share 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佢已經預備好晒呢啲咁樣嘅 snack food 咁樣咯。咁然之後咁就開車啦。咁沿途佢就話俾我聽介紹風光啦。然之後佢話我同你轉入去嗰度嗰條路咧，嗰度啲風景好靚，有個小瀑布，即係咁一個熟人好似街咁樣一路街住我落去。咁我自然覺得一路沿途我都觀照緊我自己。我話呢個唔係 exactly 我一路去 visual 緊嘅嘢咯。咁都唔特止喎，仲要係咧，我哋差唔多出發去咗一半，去咗個零鐘頭至好啦。咁突然之間佢就話係啊，我唔記得話俾你聽咧，其實我哋去到咧香基拉咧，其實已經夜晚9點幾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唔想你咧半夜三更走去攞住個行李去揾客棧嘅話咧，原來佢係一間4星級酒店嘅總管嚟嘅。總管即係我諗係 GM 啩。OK。咁然之後我已經同你 book 咗房啦。即係你唔要就算啦，不過驚你冇得 book 我就幫你 book 咗啦咁。係啊，咁佢用咗 staff price 同我 book，咁雖然都唔平嘅，如果 compare 會客棧佢都係叫貴嘅300幾蚊啦。咁但係我都好 appreciate，所以300幾蚊 OK 啦對我嚟講。其實唔係錢嘅問題咯，而係即係有啲人即係3唔識7，跟住佢咁細心為你諗埋呢啲嘢。同埋咧，我成個 trip 咧，大部分咧，其實我真係好 enjoy 住客棧嘅。因為客棧同酒店嘅分別咧，就係客棧咧，你係同佢屋企人一齊食早餐啊，同佢一齊食飯啊。
即係你講嗰啲民宿係咪啊？類似台灣就叫民宿咯，佢哋興叫客棧咯。咁同埋咧你可以同上網啊，同佢去溫即係好似去咗一個人嘅屋企度住。睇電視啊咁樣咯。咁佢就會隔離鄰舍俾你佢咁樣咯。咁又洗衫啊，你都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冇諗過我成個 trip 咧，竟然住得最 deluxe 咧，竟然係Shangri-La呢個地方咯。即係其實我唔對呢個地方冇乜特別嘅認識，你都知啦。我臨出發之前同你講咗咧，就係我去咗大理啫嘛，係嘛？我真係好 trust 㗎，即係喺 New Age 嗰個嘢個角度入邊，我覺得生命就係當下嘅每一個創造。我只係買咗第一程嘅機票，後邊嗰啲嘢我全部 open 嘅。因為你知我有好多時間，今次好似酒店你都係 book 咗唔知幾晚啫嘛，係嘛？頭嗰2晚酒店咯，仲要頭嗰2晚酒店都唔係我 book 嗰間添啊，因為我喺網上面 book 咗一間連鎖酒店，點知去到佢揾唔到我 record 啊。咁但係我又好安住喎，我又好 trust 喎。咁然之後我嗰時其實我去到都差唔多夜晚10點啦，因為我落機嗰陣時咧就係7點，差唔多8點啦。咁然之後就攞行李啦，然之後咧，哇嗰個的士站我排咗個幾鐘啊！排個幾鐘頭先至有的士搭。有的士啊，搭到的士啊，跟住的士好在佢昆明嘅機場都仲係喺市區啫。咁我去到酒店咧都差唔多10點咁滯，我仲未食晚飯啊。咁然之後咁佢話我冇你個 record 喎，我哋已經冇晒房啦咁樣。咁然之後就咁嗰個 bell boy 咧，咁話佢話不如咁啦，後邊間有另外一間連鎖酒店嘅，我睇下有冇咯咁樣。咁後邊嗰間咧平過佢哋，個房靚過佢哋，又大過佢哋。咁得意嘅。係，所以我今次個 trip 咧，我唔識講啊，好感恩啊，我真係。我覺得我送俾我自己嘅呢個生日禮物咧，係拆開咗之後，比我原先 prepare 嘅更加靚啊，更加好啊。係啊，係咯，同埋咧，你話我有冇 expect？ 我有 expectation， 但係我又冇乜 expectation 嘅。你明我意思嘛？點為之叫做有 expectation 又冇咩 expectation 咧？我 expectation 就係會係我人生一個回味嘅一個 trip 啦，但係入邊嘅 content 我係好接受性嘅，即係乜嘢都得嘅。譬如話我冇一間房，跟住然之後再轉大間房咁樣，我唔要即係因為咧，因為我可能我接觸啲 New Age 都多啦。譬如有可能有啲人就冇一間房就已經喺度，哇好煩啊！點解啲嘢咁啊？你哋咁啊，因為 complain 啊，好多情緒啊走出嚟嘅時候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事情去到一個咁嘅地步嘅話，你咁有情緒嘅話 ，doesn't serve any purpose， 即係已經冇咩意義啊。咁你就安住去接受當下嘅任何一個可能嘅生命 provide 你嘅一個出口咯。喺呢度咧，我突然間想一個問題跳出嚟，你覺唔覺得你唔同咗咧？你以前唔係咁嘅喎，有㗎。不過咧，原來咧，我哋咧時間過咗好多啦。咁我哋咧一陣間翻嚟第3節咧，先至再繼續呢個 topic 啊。只要有你，愛情就可以係永恆。無論以後我哋嘅路有幾咁難行，我哋會遇到幾多困難，我都會一直揸住你隻手。因為有你存在，先能夠有意義。我哋經歷過好多嘢，成日都嗌交，仲成日試過講分手。唔開心，佢唔會同我講咯。見證每對戀人愛情路上嘅幸福。將佢抬起咗，咁樣足足跑咗4-5公里左右啦。逢星期2、4晚上7點，愛的宣言。我哋可以一直走到最後。我哋大家一齊努力。I love you。我愛你。我一定會養你一生一世，你可唔可以嫁俾我？幸福可以係必然。節目編號286。你係咪對啲聲音好熟悉咧？人扮嘅，冇錯，係我扮嘅。吓，你係？我就係專玩電腦 game 嘅 PC 仔 ，number 係 PC 9588，你就係電子 U Online。我唔係電子啊，我係動漫點子啊。哦，點子啊，3秒啦，夠鐘開咪啦。咁就聽實遊戲人間。節目編號073。真係唔使錢，冇屈機喎。唔會，網上人仲 free 6個月添。係咪極速先？用200米光纖，梗係極速啦。哇！我哋有自強嘅海外頻寬，出海夠晒快啊！上網快啲
打嘅錯 level 都快啲啦。爽咧！轉用網上行200M 光纖寬頻，免費6個月，仲送你屋內屋外 WiFi，即打28881888啦。俗語詞典係威係勢，咁形容啦，來頭會好啦，有氣派嘅樣，但係咧虎頭蛇尾啊！出色嘅品質，令人心儀嘅新設計，榮獲美國公路安全保險協會頒發最佳安全車獎。進口起亞全新索蘭托 SUV 現正熱售，垂詢佛山順合特約店82663322，南海86305505。零利率、零月供，接觸夢想零難度。即日起至8月31號，購買奧迪 A4L 或 A6L， 多款靈活購車模式輕鬆選，更隨車贈送全車險及保養禮包。詳情敬請蒞臨當地一汽大眾奧迪特許經銷商。結婚前又話我索到鼻，結咗婚你又肥到死。你單單地嘅時候就話我愛你，我嗨嗨地就話依家你走得未啊？婚前婚後兩個人仲係唔係分分鐘需要你啊？分分鐘需要你。節目編號075。老豆，我翻嚟啦。阿女，咦，你做乜揸住我部電腦啊？不問自取，視為賊人，攞翻嚟啦。阿女，有差人問你啊。麻煩你跟一跟我翻差館。以更改電腦資料方式造成他人財產損失，例如侵入他人銀行賬戶盜取款項，最高可被監禁10年。乖女，你識講不問自取，視為賊人，阿爸好開心。你以後要做得到啊！認識聲音多一點。瞓覺嗰陣時，男人扯鼻鼾嘅聲音嚟噶，係咪好嘈啊？咁嘈點瞓啊？你估唔估得啱啊？阿明啊，係出入埋幅外牆佢，記住小心啲啊！收到。洪哥啊，係你幫下明手，記住扣安全帶啊！冇問題。阿彪，你去跟外牆支水渠，跟。攬安全帶咁麻煩。唉，搵食啫，使乜搵命搏啊？高空工作咪貪一時方便，時刻注意安全。有碟嘢擺喺你台頭俾你食，係咪就一定係好呢？我真係好希望有人煮啲好嘢俾我食咯！一齊整好嘢食，食神駕到。節目編號079。促銷強檔，今天讓你佔足便宜。八達通聯盟多家品牌9大優惠，全年最低價，汽車大獎、免單大獎不容錯過。8月14日相約麗水八達通，諮詢電話856-12333。到哪兒你都和我在一起嗎？一定和你在一起。太平洋電話車險，像愛人一樣一路相守，更有5星級道路救援，全國覆蓋，40060955500太平洋電話車險。廣東話嘅唔啱，喺日文嘅讀法係違います。有冇搞錯啊？呢個咩世界嚟噶 ？Anna 做咩事啊？嗱，學生有校園咖啡，咁老師啦，咁我哋啲辛酸史喺邊度講啊 ？Anna 你唔好咁激氣住啦，等我諗下有咩法術可以幫到你先。麻辣教員室有我 Eric 梁艾榮 ，Winnie and Anna at Favorite 係老師唯一嘅選擇。仲要八盡教員室秘史，同你同聲同氣。節目編號係080。原來愛情敲錯了門，我不得不屈服命運的安排，茫然中一個轉身走回來，最終竟然是我站在門外。原來愛情敲錯了門，我不得不一場接一場演下來。你而家聽緊嘅係 You On Live， 大家好，我係彭新志。你走開，還是我走開？逢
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，我係Yvonne，我係東東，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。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，活得精彩。好啦，翻到嚟我哋第3節嘅呢個延伸時間啦，係啦。咁咧嗱，頭先咧阿小豬就話咧，佢去到個酒店嗰度啦，咁然之後就佢之前 book 嘅嘢，即係 book 嗰間房咧，原來即係冇佢嘅記錄啦，咁跟住就即係你就話你安住啦咁。咁其實頭先我就話其實你真係唔同咗喎，因為以我識嘅小豬咧，你以前應該都會幾怒嘈嘅喎，即係覺得有冇搞錯啊？我明明 book 咗，咁你哋會咁㗎？你講我以前應該係好 New Age 之前，最早期好早期10幾年前。即係我印象中嘅小豬啦。咁係咯，我唔知喎。今次我唔識答呢個問題，其實。嗱，因為我會覺得啦有時咧，即係我哋。譬如好多人會覺得我哋我哋睇 New Age 嘅嘢學 New Age 嘅嘢，跟住好似聽日咧就會大變咁樣，好多人都 expect 係大變。但係我反而覺得就係話喺我哋生活裏邊咧，我哋係會不知不覺改變咗咧，自己都唔知嘅。所以我啱啱問你呢個問題咧，因為我識咗你好多年，咁有時我哋 first impression 嘅嘢，你未必會，即係我又唔係日日都同你一齊咧。咁我唔會睇到個好大嘅改變。咁我亦都經常同你一齊，所以我哋都一齊慢慢改變，大家都唔知。但係當你講呢一件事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睇到，咦，以前嘅小豬同而家嘅小豬唔同，但係你呢啲改變咧，可能連你自己都唔係 aware。你話唔係 aware 又唔係完全係嘅，因為其實咧明顯咯，好多識我好多年嘅人咧，以前識落嘅人，佢隔咗好多年冇見啦，見到我咧，佢都會覺得我好唔同咗嘅。即係好耐冇見嗰啲。係啊，咁你話我自己睇我自己咩唔同，你叫我講出嚟，我講唔到。但係你話感覺到，我覺得我嘅人生係 easy 咗啩？係，我覺得係 easy 咗。係啦 ，easy 咗咯，同埋係，我諗呢個係同我自己嘅態度好有關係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講緊信念創造實相。呢個 trip 如果你要我好勞氣嘅，我絕對可以好勞氣，講啲勞氣嘢俾你聽好嘛？咁咧，我就帶咗啲現金上去，帶咗一紮現金上去。咁然之後，因為我一個人上路咧，我就唔係好想帶咁多現金喺身。咁我自己喺大陸有個銀行嘅，有個戶口嘅，咁唔係個銀行錯，有個戶口，有個戶口唔夠發達。有個戶口嘅，咁然之後我就將啲錢入晒個戶口度。我話好搞笑，點解你會入剩翻咁少咧？我剩翻1000幾蚊袋喺身喎。都有1000幾蚊，但我見你好似話連100零蚊都冇嘛。唔係，因為用到嗱，其實咧我嗰陣時去到銀行咧，我就問得好清楚，我問香格里拉同埋呢個麗江有冇某間銀行，我間銀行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話其實喺大陸入邊咧，你只係銀聯咧，你就任何機都可以撳得噶啦。不過自己銀行咧就唔收手續費，人哋銀行就會收手續費，就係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話你放心啦，你去到呢啲地方一定有得撳錢嘅咁樣。尤其是旅遊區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就入晒啲錢入去，我留翻1000幾蚊錢，1000幾蚊喺身嘅。咁喺大陸嚟講，1000幾蚊都用得3、4日噶啦嘛。咁我就咁樣袋住喺身，咁啊一路就去啦。咁去到大理咧。咁我就轉咗客棧嘅，因為我開頭住喺大理海邊嘅，佢有一個叫洱海，我都唔知係咪叫洱海，3點水一個二字啦，3點水一個二字啦，普洱嘅洱字嚟，其實係里海啊，普洱嗰個里海，咁然之後咧，咁就住咗幾日海邊之後咧，我就好想體驗下古城嘅生活，我就轉咗去古城嘅另一個客棧嘅。咁嗰日 check out 咗之後咧，就找咗第一個客棧嗰條數啦，咁然之後就去第二個客棧啦。咁我身上邊就剩翻100幾蚊人民幣嘅。咁咧，仲有咧嗰日其實係我自己生日嚟嘅。諗住打按旨意去撳錢咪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仲要係嗰日係迎月啊！嗰日迎即係第二日係啦，第二日就係過中秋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就攞嗰張卡去櫃員機撳啦。咁啊撳一次佢話不能操作，咁我再撳第二次啦。咁又不能操作，咁我當然唔會撳第3次啦。咁我費事佢食咗我張卡，咪仲大件事。咁我就揾到一間喺古城入邊嘅中國銀行入去問啦。我淨係入去問我個戶口唔用得，我都唔使講第二句，佢就問我你係咪廣東省㗎咁樣。咁我話我係啊咁樣，
佢哋廣東省咧 upgrade 個 system upgrade 個系統提升，所以我哋嘅戶口暫時咧唔可以運作嘅咁樣。咁我 system upgrade OK 好，咁我就諗住 upgrade 一陣嘅啫，即係我認識嘅 system upgrade 係個零鐘啊，或者係幾個鐘嘅時間啦。咁我話你幾時可以用得啊？咁樣你竟然話俾我聽，過完中秋節星期一啦，即係兩日。我直情我覺得好 ridiculous 啊，好不可思議！一間咁大嘅銀行點可能因為你系統 upgrade 真係關我鬼事咩？但係又奇怪喎，即係咁大間點銀行，可以你咁多個客戶，你點可以 suspend 2日咧嚇？成個省嘅戶口 suspend 2日 ，freeze 2日，係我覺得係好難接受嘅一件事，我淨呆咗。咁好啦，咁你第二個 scenario 咧，第二個可能咧，你就去揾你啲 friend 幫手啦。咁我就話，如果我屋企人喺香港匯錢俾我，咁我幾耐收到啊？咁佢話，咁佢就好似當我唔識地理咁樣。香港都係廣東省㗎噃，小姐。所以香港咧匯錢俾你㗎，呢2日我哋都唔會 process 㗎。咁其實我啱啱都諗係咯，香港匯錢過嚟都係喎，香港都屬廣東省嘅，係咪好正常咁諗啊？你都會咁諗係咪啊？因為我哋喺香港住，我唔會同人講我喺廣東省住。佢係咪藐視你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淨係覺得我坐咗銀行呆咗，我點樣攞住100零蚊過生日同埋過節咧？咁然之後，突然間諗起。即係好在我都仲有啲交遊廣闊，仲有啲朋友，我有2個朋友住喺上海嘅，佢哋係台灣人嚟嘅，喺上海住。咁上海唔屬於廣東省。冇錯，我諗我地理都好少少合格，我相信上海唔係廣東省。咁然之後，咁我就打電話，即係10年都唔打電話俾阿哥呢2個 friend。你犀利喎，仲有佢電話嘅？有，我哋其實佢 on and off，我哋都有 keep 住 contact 嘅。咁咁然之後就我話即係10年都唔揾人話你有冇錢借俾我？咁之後咧，我就有2個朋友搭救。咁我個朋友咧，佢都話咧，佢話你都唔好信呢間銀行啦，個 system upgrade 滾，到時睇會點知有啲咩事㗎？話你去第二間銀行用1蚊開個戶口，即係有一間佢都幾國際化銀行嘅咁然之後咧，咁佢就喺上海度咧，淨係打一個電話，佢用電話過戶咗2000蚊俾我，我第2秒就收到啦。咁即係開完戶口，佢即刻過錢俾你，咁你就即刻攞出嚟啦，可以。係啊，我即係攞晒出嚟。跟住你冇打算再用嗰個戶口啦，係嘛？你有冇取消埋佢？我冇取消佢，因為我仲嗰個戶口我收緊租嘅喺大陸嗰度。OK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我攬住嗰2000蚊，就覺得我可以過節啦。你講起呢個咧，我突然間又講起，我有一次去旅行，咁又係即係諗住即係大家一齊行下咁搭下車，好少錢啫。咁我嗰次去泰國咧，就即係啲泰幣喺身，咁啊唔記得咗，喂諗住話好多錢喎，1000幾百，原來其實好少錢啫嘛。咁跟住玩玩下咧，又係唔夠錢，又係唔夠錢。好啦，你哋點樣處理咧？我哋一陣間咧第4個階段翻嚟，我再講一下。全球獨一無二嘅廣播節目，環境係圍繞住瑪雅文化啦，都幾新穎嘅題材嚟。佢流傳住嘅色彩咧，其實係多不勝數，最有個性嘅審美，即係唔一定係畫畫，我只係方便我嘅方法。每一個設計不外乎10零年，用聲音傳授技藝，將個筆鋒調校到粗，又選取咗一個唔係太圓滑嘅執圖嘅方式，所以我會選取中間嘅數字40度，40度就 perfect 啦。逢星期一晚上9點到10點，魔藝狂生，節目編號402。訪問社會知名人士，佢就係現任香港青年聯會嘅灣仔消防安全大使嘅名譽會長，香港專業地產顧問商會嘅會長，分享成功心得，都係有一個特性嘅，不斷苦練。其實我真係好耐性咁樣當住仔仔女咁教。想知多啲成功人士嘅生活點滴，請留意逢星期二晚上10點，
，UON Life 娛樂資訊台，雄才俊語，節目編號310。美的變頻空調將來自全球的前沿智慧化作基因，讓創新成為本能，帶給您非凡的超微感舒適體驗。創新科技美的空調，美的漢城 VIP 優惠登記現正火熱進行，7月16號至31號舉辦大型環保機械變形金剛展，參觀有機會獲歐洲遊學大獎。美的漢城熱線26671888。俗語詞典。煲水新聞，煮白開水即係冇內容，即係指表面熱鬧，但係就冇實際內容嘅新聞。國際燈飾看古鎮，古鎮燈飾看華藝，匯聚燈飾經典，美麗你我家園。華藝燈飾廣場品鑑熱線076022349888。樂從紅星美凱龍感恩有禮，7月28日至8月8日，超值家居套餐，空調、冰箱買就抽，大型跟雕展、幼兒脫口秀，歡迎光臨品鑑選購。地址：順德樂從，詳詢075728366666。兩個鬼馬主持，你話佢係咪搶我份工？係咪搶我份工？梗係巴閉啦！網絡各地飲食消息就成日都會去嘅太平館。喺上下九咧有一間叫順記嘅，食出自己風格。酸奶1小瓶啦，加啲呢個檸檬汁落去。我智慧食，逢星期3晚上9點到10點，帶你尋歷各界美食。節目編號324。首付3萬起，即可擁有37至58方全屋裝修小戶型，樂平百合家園70年產權小戶型，7月31號盛大發售，公營品鑑樣品間百合家園專線87362888。享受自然生態就喺廣州悅和花鳥園藝大世界，全球大型休閒產業展貿中心，觀賞魚、寵物、園藝、奇石、紅木工藝品、休閒生活元素一應俱全。地址：廣州市芳村花地灣地鐵站 4D 出口。認識聲音多一點。咦，佢係咪又打 CX 啊？隻青蛙，你啱啱聽到嘅係青蛙嘅聲音，你今次估得啱唔啱呢？玉蘭凝水新鮮上市，想冬日肌膚滋潤有彈性，簡單一個花瓣浴得唔得啊？萃取6種天然精華，全新玉蘭凝水沐浴露新鮮上市，溫和滋潤，幫助肌膚吸收天然營養，肌膚自然健康有彈性，為冬日嘅滋潤乾一杯，彈性肌膚跳起嚟。奧利玉蘭凝水沐浴露新鮮上市。佢哋兩情相悅，點講我都係你最親密嘅人啦，係咪先？佢哋係女中豪傑，我同你明鬥，我唔會同你暗鬥。佢哋一語相關，老細今日唔理你，可能聽日就理你噶咯。鎖定EON Live娛樂資訊台，下次偏偏逢星期3晚7點為你帶嚟兩女一部節目編號338。健康濃密秀髮就要滋寶，霸王滋寶洗髮精華素，祖傳滋寶方，令秀髮回復生機，豐盈亮澤。健康濃密秀髮就要滋寶，霸王滋寶系列專要上市，霸王。做人呢，真係要小心啲啊，千祈唔好行差踏錯，因為好事不出門，壞事傳千里。Bad news has wings。用最真實嘅聲音批判社會，討論下點解唔減管理費。咁咪話我綜援冇6000蚊喎，咁你如果你係事實更加你要澄清。用美好嘅聲音宣揚友愛，服務緊啲街坊。佢哋會走出嚟，會為呢一樣即係有啲唔公平去發聲。咁我咪超級區議員，釋放正能量。民主黨你本身咧又係綠色標誌啊嘛，即係我仍然係會落籃球場打波。逢星期5晚上10點到11點，一同起立。節目編號408。可不可以來讓我嘗試，不
逢星期二下晝2點至3點 You on Live Hong Kong 娛樂一台延心時間，我係Yvonne，我係東東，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探索生命。其實你同我都可以活得自在，活得精彩。好啦，翻嚟我哋第4個部分嘅延伸時間啦。好啦，頭先啊，東東吓，你喺泰國吓就係唱錢啦，咁點啊？我唔係唱錢啊，我係買嘢買到咧，剩翻突然間發現，咦？點我哋得100幾匹響身嘅，即係等於30-40蚊港幣，係我哋要食晚飯。OK。咁跟住我心諗，算啦，海南雞飯30匹食咗先啦咁。咁跟住我朋友話咁算啦，唔好食啦，你翻酒店啊。冇啦，你專登嚟到咁算啦。咁後尾我又冇帶港紙響身，乜都冇，連 Visa 卡都冇帶，諗住落街行下啫嘛。咁後尾突然間諗起我哋平時裝開泰幣嗰個袋唔知有冇咧？打開，哇，有600匹喺度，跟住就好開心咁食嘢啦。原來當你冇嘅時候咧，有少少嗰種感覺係好開心。係，你可以明白我攬住嗰2千蚊幾開心。我都明白，好明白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嗰日咧都好彷徨嗰陣時咧。咁我住嗰個古城大理古城嗰個客棧嗰個人好好啊。佢叫胖哥啊，肥哥哥嚇，肥哥哥胖哥。咁佢話我生日嗰日咧，咁我玩咗成日翻去啦。我嗰日我上咗點蒼山，同埋去咗大理嘅三塔寺啊嘛。其實都幾曬，翻到嚟都幾攰。咁啊翻到嚟之後咧，我就喺佢嗰個 lobby， 即係佢嗰個大廳嗰度咧煲劇喎。點解你會去煲劇嘅？咁佢有 WiFi， 我又即係唔想翻上房喺度 hea 下。咁其實有啲人喺度上緊網，有啲人喺度睇緊雜誌，咁我咪喺度煲劇咯。我用佢個 WiFi 啫嘛，完全。咁然之後咧，喺度煲緊劇嘅時候，等走埋嚟送咗個繡荷包俾我。大理嗰啲少數民族嗰啲繡荷包，佢話今日你生日，我送呢個俾你啊！佢點知你生日啊？咁我註冊嗰陣時係要俾個證件俾佢噶嘛。咁嗰個女仔講：今天你生日啊？咁樣我話係啊，今日我生日啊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咁佢咁聽日你咁第二日咧，咁我就去完銀行之後翻嚟，其實我嘥咗半日啦，已經搞晒嗰扎嘢。咁我就邊度都唔想去。咁咧我就喺附近揾咗個 coffee shop，諗住去坐喺度 coffee shop 度。咁夜晚就好好地咁樣做個按摩啊，咁我就休息啦咁樣。咁咧咁佢就見到我翻喺度上緊網，喺度咁佢就問我你今晚做節咧有啲乜嘢去邊度啊？咁樣去邊度玩啊？我話冇啊，我一陣間就翻入房咯咁樣。佢話一個人過節係不好的咁樣。咁佢話咧中秋節啊嘛嚇，咁佢話你一陣間同我哋啲員工一齊食飯啦。咁話喺你過去隔離嗰度俾5蚊就得噶啦咁樣。原來佢喺嗰度搭食咧就係5蚊一餐。哇，咁抵啊！係啊，5蚊一餐，只要你食得辣嘅話。我同你講，我同個員工食飯咧，咁個員工有一啲家眷啊，小朋友，我係所有人入邊最唔食得辣，但係我都已經食得辣。我同你食口水雞嘅，你知㗎啦。OK，我都叫做唔係完全唔食辣嘅人㗎嘛。咁但係咧，佢真係好辣。我就喺度飲水，一路食一路飲水，但係好好味嘅，真係好好味。咁但係我飲水，咁隔離個小朋友話：你幹什麼啊？我話我很辣咁樣啦，係嘛？好熱啊咁樣，我好辣啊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咧就不一羹嗰啲汁咧去撈佢啲飯，跟住爬咗2啖，跟住我講一啲都唔辣啦咁。幾大啊個小朋友？我諗個小朋友7-8歲啦，一點都不辣咁樣喎。習慣㗎。咁然之後咧，哇辣到緊要，大波真係好好食。咁食完飯之後，佢哋仲有一個做節咧，佢哋喺佢哋嗰個，因為佢係一個小3合院啊，唔係4合院啊，即係一啲嘅佢哋有特色嘅嗰啲咁嘅園亭嚟嘅。咁佢個院入邊有啲嘅小池流水啊咁樣嘅。咁所以佢嗰度擺晒嗰啲過節嗰啲嘢，原來好得意嘅。原來咧雲南嗰啲月餅咧係好似披薩咁樣。好似披薩咁樣咁大個，佢入邊嘅餡咧，但係幾厚先？厚我諗半寸度啦，即係薄啲，但係裏面有餡嘅都係。佢喺裏邊咧係一啲金華火腿，但係有砂糖嘅。幾有趣噶，咁特別，又鹹又甜咁樣，但係佢又冇香港月餅咁甜，總之就好大塊嘅，俾一塊你都好陰功嘅，食好耐嘅。
咁咯，咁就有啲佢嘅花生啊，嗰啲咁樣，即係佢哋真係做節咁樣咯。咁同佢哋一齊做節啊，又播啲一齊睇碟啊。咁我覺得即係令到我今年嘅中秋節都幾特別咯，覺得同埋我今年嘅生日都好特別。佢所有嘅嗰啲房客啊都會翻嚟咯。咁佢諗住咧，佢擺咗好多酒喺度，諗住咧同人哋今日不醉無歸，但係我哋冇人飲酒。好坑嘅係嘛？雲南啲酒我唔知，因為我自己其實我咳緊啊嘛，咁我都唔係好想飲咯，咁我就係咁飲茶啦嚇，咁飲。今次咧我覺得你雲南嗰啲嘅咖啡原來好好味嘅喎，係好好飲。嗱，雲南嘅普洱茶我就知道好正啦。係啊，普洱茶同埋咖啡，佢啲咖啡真係好得㗎，係本地嘅咖啡，本地雲南咖啡。我諗會類似海南島咁，因為我去過海南島咧，飲咖啡又係好好味嘅。因為佢因為大理古城佢都幾聯合國㗎，好多嘅外國人喺度 backpackers 喺嗰度，佢哋都好欣賞雲南咖啡。我識一個，我去咗間鋪頭咧，啱啱係一個Australian 啊，一個澳洲籍嘅男仔咧，英文教師咧喺度做 part time 嘅。咁佢都話佢唔再，佢話因為我喺澳洲住過啦，咁我都知道我哋澳洲咖啡就有佢一定好有水準嘅，好好飲。佢都話雲南咖啡好飲過澳洲咖啡，咁我都諗咗一飲真係我都覺得，我唔識講咩，真係好好飲啊雲南咖啡。係咪好地道嘅感覺？即係唔同我哋飲開嗰種咖啡嘅。係我哋飲開嗰種感覺，但係佢係幾濃咧，都唔澀喉嘅。真係有一種你好似飲普洱茶咁嘅感覺。哇，普洱茶好滑㗎喎。落口係啊，個喉嚨係你知有時咖啡有咖啡嘅嗰種嘅味道噶嘛，更加唔好嘅咖啡仲酸添啦嚇。咁但係好嘅咖啡佢仲唔酸之外，仲有一種咖啡嘅澀味嘅或者係，但佢冇啊，係非常之好飲。差唔多我每日都去飲杯落去。你記唔記得咧？你咪有 send 相俾我嘅。係啊，嗰一刻我都覺得幾奇怪，因為我印象中個雲南咧，我睇到杯咖啡咧都格格不入嘅喎。原來反而係嗰度啲咖啡咁好飲，係啊，非常之好飲，真係非常之好飲啊！咁咧，好啦，咁我今次嘅遊蹤咧就暫時分享去到呢度啊。其實好多嘢仲要分享嘅，咁啊慢慢咧，我喺 Facebook 度而家仲寫緊我個遊蹤啊。咁就係咯，但係不過即係係咯，到呢度為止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，我哋會再去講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咧，上 Facebook 咧睇下小豬啲相，因為我都睇過啲相用 iPhone 影嘅啫，但係好靚。我今次我會將我個相機啲相 share 埋出嚟，睇埋相機啲相應該更加靚。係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好啦 ，OK， 拜拜，拜拜。以上節目內容並不代表本台立場，如有查詢或投訴，請電郵至 info@uonlive.com。為改善節目及網頁質素，如對 UOnLive 有任何疑問及建議，歡迎電郵至 info@uonlive.com。